大家好，我係小天，歡迎嚟到我嘅 Bloodfoot 遊戲。今日我其實係嚟講一下 Bloodfoot 其實仲有冇救，但講呢啲之前，抽果汁先。咪呢個，咁呢個 Bloodfoot 更新咗好多嘢，陣間會一一介紹。好，切果實非常之差。不過其實佢已經更新咗，已經好好噶啦。冇得，咁我放低都話有。我而家用緊建造果實，我而家要取消我嘅建造果實，將佢變成，我要將佢變成我哋嘅傳送門果實。好，確定，繼續，搞掂。好，我哋而家有咗傳送門果之後。我係永久傳送門，所以我乜都唔驚。但係三海嘅 Bloodfoot 日日都喺度打交，嘈亂晒，所以切換到一海，我哋拍兩聲。好，而家又翻嚟我哋嘅一海啦。一海就應該冇咁嘈嘅，只要我唔用 air 跳。好，因為近排我睇翻我以前嘅片，發現如果一用 air 跳就會好嘈，大家聽下啦。以下我會講一啲好廢嘅話，就係想測試睇下拍完片之後 air 跳講嘢聽唔聽到呢？你哋開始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小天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小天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小天。好，講完，唔知你哋聽唔聽到呢？好，我哋而家就唔好用 air 跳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好呢？一個冇人嘅地方，就係雪山。攞個箱咩嚟㗎？能力師傅。好，等我傳送一下先。咁我哋而家嚟講一下我哋 Bloodfoot 更新有啲咩啦。首先我哋 Bloodfoot 更新咗呢樣嘢，叫做建造果實。啱啱唔記得咗梳你哋技能添，可惡。跟住仲有我哋嘅老鷹果實，即係我哋嘅鳥鳥。建造果實就係屏障，話老鷹幾型喎。我哋就快速練等啦。暴風，哇！仲有呢一個唔知乜鬼嘢，全力射出，哇！好型，勁爆！原來有得普攻，好普通攻擊，勁喎！個遠程攻擊非常之靚，點解會講非常之靚嘅？你仲可以全力夾普攻，嘣！哇！屈破碎機，好型！我哋快速練等啦 ，Let's go！ 練我哋嘅雪怪。風暴！我練咗啲咩啊？咁而家就加速我哋嘅練等速度啦。練等期間遇到一啲好煩嘅人，咁只好用打爆佢啦。又搞掂。好，我陣間遲啲會練等之後拍條 short 俾你哋睇下所有技能同埋。好，仲有我哋嘅重力都改造咗，佢而家差唔多就嚟可以勁過龍果，同埋聽講有情報話龍果有機會變弱，有海獸果實，所以唔知真唔真，我哋嚟遲啲拭目以待。
我係小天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